喺上一條 Jiggle X 嘅模型情報片入邊咧，我都講咗，依家已經播到第7集啦。但係咧都覺得係咪可以整翻一條觀後感啦？咁我見到你哋嘅留言喺嗰條片入邊都話，喂啱晒啦，因為第8集咧又係回顧馬莎嗰啲咧，即係電影版嗰啲嘢啦。係時候咧可以整翻一條觀後感啦。咁好，我就喺呢個 weekend 咧的起心肝就睇咗佢1至7集。咁依家咧就可以係粗略地講講啦。嗱，其實咧呢套嘢咧，我睇完7集之後，佢唔係一套唔好睇嘅卡通嚟。咁佢當然唔係一套超好睇嘅卡通啦。佢有佢好睇嘅地方嘅。咁我依家咧就慢慢冇組織性咁講下啦。今次 Jiggle X 嘅馬莎咧係另外一個人配音啦。咁其實咧聲優嘅嘢我係真係完全係10000%係唔識嘅。咁但係我都知道今次係一個新嘅聲優去配呢個馬莎，就唔係呢個池田秀一啦。咁但係新呢個咧係咪叫做新有樹？咁佢都配咗 N 咁多套嘢㗎啦。其實佢都唔係新人嚟嘅。咁喺戲院睇嘅時候咧，雖然我知道唔係池田秀一配。咁但係咧，我又冇乜點理會嘅。咁可能喺戲院嘅關係咧，淨係想去喂快啲打啦，快啲打啦，可能就係咁。但係依家咧睇 TV 版咧，我就比較可以咁講，唔輪到你唔留意咧，因為係好大分別嘅。新有樹配嘅馬莎係感覺上好陰柔講嘢，池田秀一馬莎講嘢嘅時候，你會有一種好似好有權威性，唔知大家有冇咁嘅感覺啦？咁我就覺得冇乜所謂嘅。咁你去到一定年紀啦，係嘛？咁你梗係要換人㗎啦，係咪？咁我又覺得起碼用自己嘅方法去配，好過夾硬學翻池田秀一咁樣配。即係譬如你睇啲鬼佬 game 咧，有時你配啲大明星嗰啲啦，你一去到 game 咧，因為你請唔翻嗰個演員去配㗎啦，咁你咪求其揾一個把聲好似嘅啊去配。咁但係聽落去咧，你明知道唔係，咁咪有啲怪怪地啦。咁我覺得今次我都覺得 OK 嘅，冇乜嘢。咁啊，如果有得俾我揀，咁啊梗係揀翻池田秀一啦。起碼你聽咗幾廿年，你聽慣啊嘛。咁唔知 Bandai 會唔會咧同阿池田秀一講，喂，不如我買咗你把聲啊，第日 AI 搞掂啊？我覺得呢個都係一個方法嚟嘅。咁開始睇嘅時候咧，發覺好悶啊，好慢啊。特別係頭3集咧，我覺得好慢。咁其實佢係咪真係咁悶，真係咁慢咧？其實唔係，係因為我已經睇咗電影版，所以先有呢個感覺。我相信好多人有睇電影版嘅話咧，可能都有呢個感覺。因為頭3集其實就係將電影版拉翻長咁咧，因為電影版係縮短啊嘛，啲嘢咪變得好快咯，cut 得好緊密咯。咁你去翻 TV 版係咪拉翻長咯？因為你已經知道晒啲嘢啦嘛，咁你咪覺得悶，覺得好似好慢咯。其實呢個係一個假象嚟嘅。如果你冇睇過電影版嘅話咧，你係唔會覺得悶。咁但係好不幸，我係已經睇咗啦。咁所以覺得頭3集咧好悶。咁睇完頭3集之後咧，我都覺得喂，其實好似未開始咁套嘢，因為你已經睇過。咁去到第4集咧，就開始有新嘢睇啦。睇呢一個我叫佢做女阿寶先啦。話晒佢都係即係 Ace Pilot 啦，揦低咁多件係嘛？咁我覺得咧喺第4、5、7咧都係，我覺得有啲走馬看花 feel 咯。唔知大家有冇呢個感覺啊？就係可能係庵野啊、學卷嗰啲咧，對某一啲高達機體佢情有獨鍾啊。咁啊難得呢次有得玩高達咧，我一定要攞佢出嚟先。咁所以就有啲好似係走馬看花式咁塞一啲機體俾我哋睇咯。即係咁啊，第4呢個女阿寶咧，其實我覺得最尾即係又係有啲手塚治虫 feel 咯。即係其實冇必要死啊！嗰個位係嘛？其實你可以揦埋佢另外一隻手，揦一揦，揦埋對腳，咁啊已經搞掂。你唔使冧油。咁講，我覺得黑色3連星其實都唔使死嘅。睇咗呢2個位咧，我覺得，咦，哇！阿修治呢啲咧，都手起刀落喎。咁我睇完第4同第5集咧，除咗有啱先講嗰種走馬看花之外咧，我仲有一個感覺就係，咦喂，好似係咪日常番咁嘅嘢嚟咧？好似見唔到有個主線喎，冇喎，好奇怪咁，即係點咧？開始有啲唔對路喎。跟住
第6集咧就可以喺度鋪啦。咁我發覺咧呢套嘢咧啲劇情、啲交代位咧係去得好快嘅。例如嗰啲所謂感情位啦，即係嗰3個所謂主角嘅所謂感情位啊，其他啲勢力嘅一啲即係鬥爭啊，佢好快好急咁就講我俾你聽。但係咧對我嚟講冇問題，因為我唔亂，我唔覺得亂，我睇得明。咁我就覺得冇問題，呢個可能係集數嘅關係啦。即係最大鑊就係咧，又急又亂，你又睇唔明啊嘛。佢冇，佢係好快嘅啲嘢，但係我睇得明，連我都睇得明咧，應該都冇人睇唔明㗎啦。所以呢個位咧係好嘅。咁揸高達咧，亦都變成一件咧好過癮嘅事啦。你見到新類型人啦，同埋呢個強化人啦，你揸高達咧。哇！揸到嗨嗨地喎，佢哋全部喺度追求同一樣嘢喎，就算係孖豬都好啦，係佢係要咧，哇！我要追求嗰個眼花繚亂、閃閃閃令嗰個位，大家都喺度嗰樣嘢，哇！好嗨啊！即係呢個係算唔算係一個好新穎嘅表達方式啊？咁啊，修字咧就好似係247咁嗨咗嗰啲啦。懵下懵下，傻下傻下，淨係有啲 Cowboy Bebop 入邊嗰個女仔咁咯，嗰個細路女嗰種嘅 feel 咯。咁當然亦都會有呢個謎語式嘅對白啦，即係你聽唔明嗰啲啦。咁我希望聽唔明嗰一堆對白係去到最尾係可以解到話啦，唔係有變就好似咧睇 Eva 咁。睇呢個 Jiku X 嘅時候咧，同我睇其他一啲卡通好唔同。呢一個咧，我係睇完第1集，睇完第2集，睇完第3集、第4集，我係冇想睇下一集嘅衝動。咁譬如之前咧 Solo Leveling，我話勁啦，2輯啦依家嚇，我係每個禮拜準時收看，而且喺睇最新一集之前咧，我係會先睇翻一次上個禮拜嗰集先，然後先睇嘅。呢套嘢得2輯，而且真係唔係好耐啫嘛。Solo Leveling，我已經成套嘢我已經好似睇咗3次啦。你話再之前嗰啲咩芙莉蓮啊、電鋸人啊、膽大黨啊等等等等呢一啲啦，我每一集咧我都好期待住睇下一集，而且喺睇每一集嘅時候，我係可以一氣呵成，我就睇晒嗰集。Jiku X 咧依家係唔得嘅，我每一次都係咧要睇一陣停一停，睇一陣停一停，咁樣先可以睇完一集。我唔知點解，因為佢又唔係話唔好睇到咁喎，但係我唔知點解咧，我係會斷下咁樣睇，好奇怪。可能係咪佢冇一個特別令到我嘩嘩聲嘅地方？即係譬如你同近期2套高達比啊，即係《水星之魔女》啊，同埋 Netflix 嘅《正確鋼彈》啊。譬如《水星之魔女》，你每睇完一集，你會好期待睇第2集，因為佢每一集最後嗰個 cliffhanger 係好勁嘅。大家都記得啦，每一集完咗之後，即刻你淨係睇隻架仔嗰邊已經係 Blackbird 喺度講啊，我諗全世界都喺度講啊，哇手打番茄醬搞錯咩？個禮拜都係咁。每一集睇完你都好想睇第2集嘅，每一集都有一個話題性嘅。咁當然啦，去到大結局之後，你會發覺咦，好似俾我揾得笨呢個另計，起碼個過程 Bandai 係贏咗。咁呢一個 Netflix 嘅正確鋼彈咧就〜雖然佢係女權啦，雖然佢係正確啊，雖然佢嘅結局真係女弱智啊，但係佢白色惡魔嗰個表達嗰一種所到之處真係寸草不生，有殺冇賠啊，毀滅一切嗰個咁嘅嗰啲咁嘅能力啊，你睇到係 feel 到嗰種恐怖感係好勁。呢樣咧似乎喺其他高達我都係未試過有呢個 feel 嘅。呢個都係佢勁嘅地方。咁但係暫時 Jiku X 咧，又未去到呢個位，好似冇呢啲嘢，我唔係好明。咁但係有一樣咧，Jiku X 我覺得咧，絕對係贏晒之前嗰2套嘅，就係佢啲人物啦。佢啲人物我覺得係近乎全部嘅人物都好出嘅，同埋就算我記唔到個名咧，我都會記到大概佢係咩關係啊，或者咩性格之類嘅，因為佢夠突出，近乎所有嘅人都係喺呢一套嘢入邊。我覺得係好難得嘅，始終佢係啲嘢又推得快啦，佢交代又少啦，係嘛？我覺得竟然有呢個感覺，其實已經係好勁啦。水星嗰啲咧就，唉，真係陰功。我最中意 Nika 大茄冇表現，
水星嘅第一女主角超超企喺度爆，又係冇乜表會員。咁啊 Netflix 嗰套正確鋼彈啊，更加唔使講添啊！我已經唔記得晒入邊任何人嗰啲名啦。咁但係我覺得咧，阿媽豬，我覺得暫時啊，佢仍然係嘥咗嘅。我覺得阿媽豬係應該係非常之有發揮嘅，佢係好有得發揮啊！我覺得。我睇到第7集之後，我覺得佢1至7都係嘅。雖然佢都係咧主人公嗰種咧，有少少傻傻更更，但係我覺得佢應該可以好有發揮。咁但係依家就未發揮到。咁我唔知學卷同埋庵野能唔能夠將佢善用咧？我覺得成堆 character 咧喺呢套嘢入邊咧都好正。咁我由第1集睇到第6集咧，都覺得你想點呢套嘢？你係咪真係日常啊？唔係好對路喎，又走馬看花咁塞啲機入嚟。咁啊，直到我睇咗第7集，我睇完第7集咧，我竟然第一次出現我想睇第8集，之前未試過啊！我終於都想睇下一集啦。咁點解咧？因為我見到曙光啦，個曙光就係咧，我終於見到咧你啲劇情交代，知道你想點啊！咁基本上咧就係咧出現咗一啲小摩擦啦。首先呢個孖豬同埋拿安有小摩擦啦。孖豬就覺得咧拿安搶走咗佢嘅玩具，即係 Jiku X， 等佢冇得新類型人閃閃發光啊，冇得 high 啊。咁啊拿安咧亦都受唔住呢個修治嘅滴汗啊，忍唔住啊，真係想舐佢啦。咁咧咁啱又俾呢個孖豬係撞見，咁即係爭仔啦。咁啊有呢個小裂痕咯。咁啊修治亦都咧無啦啦唔知點解咧就翻咗另外一邊。咁另外一邊係咩咧？等佢解話啦。咁呢個基連咧同埋呢個基斯利亞定基西利亞是但啦。咁啊兩兄妹咧就大家都唔妥啦。咁始終咁大個自護角係嘛，咁梗係想舐晒噶嘛。咁啊呢個基連咧係想懟呢個基斯利亞或者基西利亞。咁當然啦，最尾係冇事啦，救翻啦。即係呢個 Psycho Gundam 諗住懟，用 Psycho Gundam嚟懟冧自己個妹咁，最後都冇啦嚇，冇事啦。馬沙個 friend 出嚟搞掂啦，幾堅啊！咁經過呢一件事之後咧，基斯利亞咧就立咗拿安翻去啊，因為拿安都係新類型人啊嘛，佢喐得到部 Jiku X 啊嘛。咁啊馬沙個 friend 咧就立咗孖豬啦，哇！大家仲要有啲仇口咁樣，然後分開啊嘛，哇！嗰啲師奶劇 feel 啲濃厚到爆啦，立翻隻 GQX 添，咁即係話咧嚟緊出場嘅 GQX 咧係有翻佢專用槍啊，就唔使再揸斧頭啊。咁另外第7集最尾咧，馬沙個 friend 仲講到明，哇！你兩兄妹咁搞法都唔係好掂，如果想真係有翻啲安樂茶飯食下咧，必須要同一時間將你兩個基連同埋基西利亞同時懟冧啊！哇！見係嘛？你見到啲咁嘅劇情，你有乜辦法想唔睇下一集啊？咁我唔知套嘢有幾多集咯。如果係12集嘅話，真係太 Q 短咯。第8集仲要係又係馬沙添，咁你仲有幾多集啊？到時一陣間草收場唔掂嘅喎。你話有翻18集咁，我諗都 OK 啊。咁啊，唔知會唔會有24集咧？咁但係今集咧 Bandai 一定好開心啦，嚟啦，亂出啊啲機，亂嚟啊，意識高達都嚟埋啦，整隻 Psycho Gundam你嘆下，跟住又整隻強人你嘆下，再標隻鯊魚機，我係叫佢做鯊魚機啊，正式嘅學名我係唔 Q 字嘅。仲有一部咧小露寶 MA 啊，哇！一嘢懟4部出嚟啦嘛，Bandai 幾開心啊！我哋睇下啲機體啊，睇下我一啲我中意嘅機體啊。我呢個咧雖然係官網啊，但係你揀唔同語言咧爭好遠嘅喎。揀日文咧，佢係出齊俾你嘅。譬如我揀中文咧，好多都冇啊，好多唔見咗啊，好奇怪啊。同埋咧，我睇呢個官網，我先發覺，咦，有咁多渣古嘅咩？有咁多咩？出咗嘅咯呢啲，點解我睇唔到嘅？有呢隻咁嘅嘢，我真係完全唔知啊！嗱，呢個紅高達咧，我覺得係應該係呢套卡通嘅真正嘅主角啦。咁喺套嘢入邊咧，因為你係 CG 偏嚟偏去喐嚟喐去啊，其實你係會順眼咗噶，真係順眼咗噶。你依家睇卡通入邊，你唔好睇設定啊，睇設定可能就
就唔係好得啊。你睇卡通入邊咧，你真係覺得佢有啲型啊。咁但係呢個腫瘤渣古咧喺卡通入邊我都唔係好得，都唔係好得。嗱，咁我睇下呢一隻啦。嗱，呢個就係女阿寶啦，揸嘅呢隻格魯古古吉姆。其實咧，我真係依家咁樣睇咧，呢隻 OK，我可以，呢隻我可以。咁你亦都講得啱啦，灰色嗰隻咧就好快就打柴啦，好不幸，真係好不幸。咁啊，三隻嘅大魔啊，我覺得係模型可以出得靚過設定稿喎。你話設定稿啲條腿咁樣唔知點咁喎，差好遠喎。同埋黑色三連星啊，少咗一件啊。嗱，呢個係長人啊，長人喺第7集入邊咧，真係好似係咪1-2個鏡頭？好似幾個鏡頭嘅啫嘛，咁啊冇咗咯。咁佢唔係爆咗，佢係轉咗阿馬莎個 friend 啫。個鏡頭去咗阿馬莎個 friend 度啫，可以講係毫無表現咯。咁我希望嚟緊遲啲嘅集數，佢應該會仲有啲表現啦，唔係真係嘥咗。嗱，呢一隻就係鯊魚機啦，呢隻係二世高達啊嘛，係嘛？呢一隻咧鯊魚機咧，哇！我覺得呢隻靚。雖然啦，你睇下呢啲位咧，都係有啲 EVA feel 咯，有啲使徒 feel 啊呢個。但係呢個鯊魚機咧，我覺得暫時啊喺套嘢入邊，似乎係我覺得最靚嘅一隻啦。暫時。跟住呢度啦，小露寶 MA 啊，因為我呢個只係可以日文嘅關係啊，冇辦法啦。呢個真係呢個真係攞命。你點可以諗到咧？呢一隻咁嘅 MA 可以含住一隻小露寶，係嘛？真係堅啊！咁我相信可能最多人頂唔順嘅話咧，應該係呢隻 Psycho Gundam。咁呢隻嘢咧，我都有少少，我未去到不安嘅，但係我都覺得即係你玩嘢玩得太盡啦，剝衫咪咁咯，剝咗衫就咁咯嚇，一隻筋肉 Gundam咯，呢啲全部就係肌肉嚟㗎啦，用啲肌肉嚟到喐啦，即係好 EVA feel 啊。咁呢隻如果你接受唔到嘅話咧，我都完全係理解啊，即係同埋喂第7集咧嗰個咁嘅殖民衛星俾你咁樣，即係全天候係咁肥，有乜可能仲唔解體㗎？咁可以啊，順便研究一下。我都聽咗好幾年啦，我諗都聽咗都有5年6年啦。就係大家成日都聽到嘅，每一次只要有新嘅高達鹹蛋拉打出嚟咧，就一定會有人覺得哇好肉酸啊，咁醜樣嘅咩嚟嘅？跟住就係會有一班人話：你都唔識嘢嘅你接受唔到新嘢嘅，你乜咁廢柴，你乜死老嘢啦，接受唔到新嘢。其實我諗深一層咧，唔知係咪我讀得書少咧？其實一隻拉打、一隻鹹蛋、一隻高達出嚟，靚同唔靚，同接唔接受到新嘢咧，好似係兩回事，唔係好拉更喎。咩叫接受唔到新嘢咧？即係譬如我一個死老嘢，我夏天喺度吹風扇，吹到好爽啊，煲住水煙咁樣。跟住有個後生仔行埋嚟，同我講：喂，阿伯啊，你唔使吹風扇啊！依家咧發明咗啲新嘢叫冷氣機啊，好涼爽啊！你黐線冷氣機啊，我唔要呢啲咁嘅嘢，啲咁嘅高科技電子零件會爆炸，我唔要，我要吹風扇，行開。呢啲就叫做接受唔到新嘢啦。一隻嘢擺咗出嚟，就算係法拉利都好，都有人覺得佢靚，有人覺得佢唔靚嘅。咁點解覺得唔靚嗰啲就係接受唔到新嘢咧？呢樣我係唔明，因為唔關事嘅。我覺得喺 PS5 公佈佢個樣啊，佢嘅外形嘅時候咧，哇！我睇 live 啊，我對佢嘅外形我係表示震撼啊，簡直係劃時代嘅設計，我係超中意嘅。咁但係同時亦都有好多人咧覺得佢咩嚟㗎？呢個空氣清新機啊，定係 router 啊？Sony 你搞咩？咁點咧？咁我係咪要話人接受唔到新嘢？你諗下，如果你係話人哋接受唔到新高達嘅人，但係你接受唔到新嘅 PS5，咁你算係邊一邊嘅人咧？其實有咩好拗咧？即係出咗一件嘢，中意咪中意咯，唔中意嘅咪唔中意咯。
你中意嗰個唔需要逼人哋中意啊，係嘛？你唔中意嗰樣嘢都唔使逼人哋唔中意啊，係嘛？即係唔好搞到咧同嗰啲正確嗰啲人一樣咯，係嘛？哇！出套 Dragon Age，哇！一隻垃圾嚟嘅，個個都話唔掂啊！跟住嗰啲人點啊？哦，你歧視，你歧視呢個女性，你歧視黑人，你種族歧視係嘛？你個白雪公主撲到直啊，全球可以講係。咁點啊？啲正確嗰啲又出嚟話，哦，你即係有歧視啦，係嘛？你歧視我哋少數族裔啦，依家係嘛？種族歧視啦，嚟嚟去就係咁，嚟嚟去就係咁。你唔好搞到咧自己好似嗰啲正確嗰啲人咁。誒咩啊？你既然覺得呢隻嘢唔靚，你接受唔到新嘢啊？你咩死老嘢啊？真係係嘛？其實差唔多㗎咋，聽落好似你唔好將自己搞到好似正確嗰啲人咁啊，係嘛？呢一啲所謂話接受唔到新嘢嘅人咧，其實講真就係你接受唔到人哋持同你相反意見嘅嘢。而你唔知點解要逼人認同你自己嘅意見，你就會做出呢一種行為啦。即係唔好搞到自己好似正確嗰啲人咁。即 Cool X 依家終於俾到我咧，有期待啊！啊，依家嚟緊咧，我希望係有精彩嘅劇情、精彩嘅打鬥啦。咁當然相信應該仲會有走馬看花嘅機體。喂，其實咧，我唔知依家啲機體泄露出嚟有幾多啊？喂，其實佢咁樣玩法咧，佢夠僵，佢真係可以連啲 F91嗰啲都拎埋出嚟都得㗎。你諗下係咪？記得可以啊！啊，咁依家睇下咧，最尾咧究竟係爛尾啊，定係精彩收場啊？咁呢個孖豬同埋呢個唔知咩嗱咧，喺度爭仔，究竟最後邊個會爭贏咧？定係阿修字最尾係會即係重投呢一個馬沙嘅懷抱咯？哇！依家真係好期待啊！咁啊咧，如果睇到大結局之後咧，有啲咩精彩嘢嘅話咧，我都唔排除係仲有多一次嘅觀後感嘅。嗱，呢幅公仔咧，好快呢個斧頭咧就要收埋啦，就要變翻呢一碌槍啦，因為咧，即 Cool X 係已經正式歸隊啊，勁！好，咁我哋今次就嚟到呢度。